因為我拎咗啲嘢。啲大家開始冚唪唥斷線喎。唔係，未斷，誒斷咗，我彈 game，我成隻 game crash 咗咯我彈 game 啊！Thomas 女士，唔好放 Thomas，唔好放 Thomas 女士，一放 Thomas 即刻拎機。係咩？但我自己講放 Thomas 冇但係嘢嘅。揸唔到架車，啊？係啊？唔知揸點解揸唔到。就係放煙嘅咋。啊，唔係就係要裝啲奇奇怪怪嘅嘢咩？想裝埋 Finance of Fatty 添，我哋裝埋。係嘅。噔噔噔噔噔噔噔仲有咩？而家係咪喪屍無咗得揀嚟㗎咁啊？咩啊？喪屍無咗係咪出邊都應該出邊揀啊？係咪應該都？咩喪屍冇咗啊？喪屍生存係啊。啊！朱英你開咗未啊？開緊。你今日咪開緊台？但我唔知道喪屍生存係點玩嘅咯。得啦，開到啦。我叫朱晶嘅連線狀態好差。係咩？即係咁啊？唉，點解又會轉翻去呢一個呢一條 WiFi 嘅咧？阿朱晶你冇教可以穿牆嘅，你冇教。冇啊，唔教。點解啊？咩唔好玩啊？咩啊？阿朱晶唔好玩啊，喂！因為唔好玩，我跌咗喺啲好遠嘅地方度，我點樣翻返嚟啊？我啊！控制台打呢個咩？複製撳控制台係夾 X 啦係咪啊？啊！之後就咁打嗰度得㗎啦嘛，得啦，打咗。得啦之後咧，我打咗個電池落去啦。哇！係啊，之後咧，知唔知啊？個餅頂你啊！神官，喂唔好過嚟啊！喂哇！啊！咦？嗱，太天真啦！喂頂哇！翻佢啦你。朱晶你可以熄翻佢。啊，要熄㗎？點熄啊？要啊，如果唔係嘅話會好大鑊㗎。點樣熄啊？控制檔打同一句，不過一字轉做零。得啦，打咗啦。呢嚿嘢咧，哇！真係揸到喎。係啊，直升機咯。我係傾上嚟啊喂！阿傾你成日撳個四號掣啊！個直升機點喐㗎？傾你成日撳個四號掣啊！邊個揸緊啊？我揸緊都得，點喐㗎？唔係啊，1號嗰個人揸㗎，阿傾你撳四號掣啊！而家。我唔係1號咩？啊，我2號。而家你2號啊！哦。而家撳5號掣啊，5號掣。你唔使落機㗎，你撳掣㗎就。唉，頂，算啦佢。嗱，講先。我倒咩你？我唔信你同我倒啊！走啊！啊！呢個俾人炸死咗嘅。你啊！咁呢個又點炸？唔係點樣起油㗎？
R 掣咯，你撳住 R 掣，然之後撳 W。喂，我錯，喂，大紅得兩個位拆，點解架車會點會不停褪後嘅？點解俾人撞死？因為個電動問題嘅。俾人撞死咗。呢度好嚇做咩啊？點解？係我想攞啲重嘅槍捉住你哋，即係抌我地下。 OK 叫我要揼 AC 先可以揸。你要執 AC 啊？哦係啊，哇！哎呀，頂撳錯掣，好難操控個掣。衰晒嚟你哋。嗯。好。你見識咗嘅喂？喂？嗯？咩啊？我冇搞過任何嘢喎。喂唔喐嘅咩啊？直升機。我要咁空白鍵先入油咯，好冇？唔係咯，唔係空白鍵咯，係 R 掣咯。我係咁空白鍵先係咯。哇！咁哎呀算。喂，點解我會撞到地下度嘅？朱晶嘅揸飛機其實真係好難。唔係我揸嘅喎。啊！傾嘅揸飛機其實真係好難。唔得啊！喺呢個 Big City 呢度咧，好難呢個嘅揸到直升機。起飛咯！點樣升空啊？哎呀！點解飛唔起啊？喂，呢個係揸㗎。唔係點樣升空㗎？係 W 掣咯。我撳 W 掣係個機頭向前喐喎。貓屎啊要！你做貓屎咗㗎嘛？邊個傻仔啊？呀！我起咗機啊！傻仔啊！你喺度。呢個 Jack。咁又撳錯掣，好難揸真係。我對冧就得，哇！我哋都係揸冧下傾下直升機，點知就好難揸真係。係啊！哇！你手機啱啱見到嗰個螺旋槳飛過嚟啊！我飛過嚟好驚啊！我唔得，呢度唔夠啊！我覺得你要開翻之前個空地嗰場。唔得！阿 King，佢靈敏度太高啦。啊！係我未笠啊！阿朱晶啊，我覺得呢度咧要玩直升機唔係幾好啊！我諗你開個你轉做咩啦？你轉做嗰個咩啦？你有啲係飛機場嚟嘅，係嘛？點樣轉啊？唔係啊，即係你我唔知喎。咁你喺度轉咁可以。你想點啊？收到。嗰個邊個嚟嗰個 ？NPC 收刀嘅啫。嚇？我唔係收個刀咩？我見到就真係把刀咯。哦，冇嘢。一佢呢度話我收咗把刀。我覺得阿朱晶係咪撞開咗？好啊。你開之前嗰個中間一個台嗰個咧，嗰個比較適合玩直升機。好啊。你開嗰個。重新開始。唔係你開直要揀地圖喎。可以咩？點樣㗎？點樣？喂，點樣揀啊？我記得好似係喺控制台嗰邊打字嚟。打啲咩啊？唔知。我冇 search 過。見到有。係咪撳呢個得㗎啦？嗱，可以轉到啊 ？Disconnect。你咩啊？你直接入翻去咯。你入去個咩度先啊？入去邊度啊？嗰個咩啊？你開個第二個場啊你。開咗未啊你？黑芒咗嘅。
我唔小心喺 loading 嗰時撳到佢蛇仔，即刻望住我。先睇睇，翻去先睇睇。我好似入錯場喎，好似。點解豬精可以做到咁多花式嘅咧？可以做到。我開咗。我撈緊喎，我入緊你嗰個。你唔好話你而家入去嗰個一定呢個死硬機。豬精，你而家係咪喺個場入邊啊？係啊。都係入咗嚟。入咗啦。唔係呢個啊！我知啊，但係呢個好似好玩啲喎。你呢度好難，你呢個場咁細，點樣揸直升機啊？揸到啊！喂，頂頂哇！啊頂！好外掛先真係，啱啱執得好順利嘅頂你。呢一場玩到，喂頂喂，哇！頂！跟住，耶！開三部嘢出嚟先。卡住咗添喎。我啲 Metal Gear 門嗌唔出嚟啦。如果度嗌 Metal Gear，我覺得呢度嗌 Metal Gear，我哋應該全部爆炸咯，我哋會。跟住關燒嗰啲武器嗌又嗌唔出嚟。我都知佢有啲武器點啊？唔係佢啲武器物品嚟㗎，啊！即係你冇得用啊！豬精喺邊度啊？豬精。哇，好大粒！啊！豬精，你望下天空。咩啊？喂 Eva！噔噔噔噔噔噔！我哋上去啦！點解嘅呢個？哇！我喺個水度，我喺個水度一上到嚟嘅時候就望到有粒箭死喺嗰度。我哋打司徒啦！我哋。其實我哋要拯救呢個生命。啊，兄弟！喂，咩事啊？呢個天黑色咗嘅點解？咩啊？佢黑色咗，呢個飛到上去個天黑色嘅喂。因為嚟咗地圖邊緣咯。啊咁矮嘅啫。我一早講咗呢個場唔適合咩㗎啦。佢你唔信我啫嘛？咩嚟㗎？哦！幫實晒啦！幫實晒！阿媽，你做乜嘢啊？媽，點解你咩網絡真喐唔到嘅？快走啊！我嘅兒子，你呢個門口唔得，我唔會抌低你㗎。好陰啊！我解唔到啊，點算啊？快走啊你！對，啊！好啊！試圖沉水啦！係佢嘅兒子要被佢兒子要俾佢拋去佢嘅媽媽去逃走。嗌攤走啲嘢先。簡直係一個可歌可泣嘅故事。你真係好肥宅咯！等，得你穿一個屍體喺沙灘上。咩啊？嗯。你穿咗一個屍體沙灘。你個初音肥宅。咩初音冇啊？我係叫初音。呢度。嗯啊？呢邊有一隻。OK。係咪對住 fat 啦？你嘅嘢。首先係你裝嘅。我哋注裝咁多款。咩啊？佢嗰個係一個包裝，一個包嚟嘅。
咩嚟㗎呢越越個？佢唔揸得嘅。哇！誒，成日都襲擊唔到阿 King 添。你好想襲擊佢咩？好廢啊！你好廢嘅啫。我個飛到過嚟嘅唔興，唔得再嚟個。咩嚟㗎呢隻？擺到佢。算啦，佢就係可以擺 pose。神官，你明白我用意未？過你話多得啦。我好獵奇啊！揸住個頭髮。好似嗰啲咧，嗰啲虐待咁嘅樣。係。啊！升天啊！啊！爽到升天啊！唔得咯！阿朱晶冇夠穿牆，我飛唔起咯我。你試下咩設計？哇 ！INPC 就好叻啊！INPC 就會叻。呢個個咩咧？咩嚟㗎呢支？喂，睇下先。咦？豬精。塞咗嘅啊！咩嚟㗎嗰啲？呀，棘住咗。得啦，可以正常咁坐啦，今次。知啊！你條尾去咗邊啊？我扯到你去髮尾。擺嗰條尾出唔到嚟啊！我初呢個咩姿勢？超越時空嘅少女。Byroof 條尾入咗地下出唔返嚟。嚇咩事啊？其實有啲嘔心咁樣坐。咩會點樣我想問你再坐多次睇下。唔係佢個手勢咁樣都夾咗一邊。啊！佢個獅子王。
豬精終於識揸啦。係喎係喎，琴日個星字模組點解冇咗？咩啊？嗰個可以用原力嗰個咯。邊個可以用原力嗰個啊？揸我話激光劍。係啊，我冇咗嘅。因為阿豬精佢冇單我嗰個咯。哦，唔算啦。你冇單你嗰個啊？一個開飛天好玩啲。但係嗰個好玩啲。飛天啫嘛。阿豬精單嗰個，豬精單嗰個唔好玩嘅。係咯。我唔知邊個。就係得把劍。我冇單阿叔，我應該有單阿叔嗰個㗎。飛天啫嘛。阿豬精阿 King，你有冇見識過乜嘢叫喺絕境上面嘅人就係咁樣？係啊，咁。咦？點解我都仲係有呢個？阿 King 咩啊？引爆啊！啊頂！點解？哇！咁都炸到。木咩嚟㗎？你哋有冇哈利波特個法杖啊？有啊，好啊。但係佢就係焚啲嘢出去，唔好玩。你話邊個係焚啲嘢出嚟嘅？哎呀！我又中咗點解先？你飛啦！喂，放開我先。死啦！C4放喺邊格啊？有啦。你飛啦！成佢見唔見到俄羅斯方塊集啊？你飛上天上，飛唔到上去你飛嘅，真正飛上天上。可以飛上去啊！喂，我飛啊！喂我㗎！哇！咩啊？咩嚟㗎？頂你！哇頂啊！我用呢個嘅叫咩啊？我用一架坦車又可以 double kill。喂，點解會肥啲馬賽克出嚟嘅？點解會有咁多破圖嘅？點解會有？我好似執到把破圖榴彈槍。我係咁射啲馬賽克出嚟。喂，Halo 嗰啲武器全部破圖喎，唔好玩。冇啦，我用唔到喎，你係縮破。我用唔到啊！你快踩車！哇！邊個開槍啊？喂，邊個？哇！喂！揾煙霧！黐線！哎，我啦！哎，夠3號大叔好快。Halo。好難玩。我計咗晒啦呢個話。你探咩叫真正3號大叔啊？喂，俾我斬下。係啊？你想斬啊？你斬？唔好放咁多。哇！黐孖筋！我點樣過去啊？我見到個豬精係個 error 嘅身上邊。好啦！喂，點解會有加步手嘅？咩加步手啊？哇！咩嚟㗎？喂，係喎，阿 King 你過嚟睇下，你冇加部手？點啊？我啱先斬完佢嚟喎。你見到好似黐咗線嗰啲佢好似。哎呀！雷電啊！呢個係3號大叔啊！唔會得啊！幫我專屬武器先，我實彈。或者啱贏我嘅。馬賽克出嚟應該有啲。係咯，你焚馬賽克嘅，喂，救你！馬賽克出嚟。喂，
我俾人 TK 咯，好冇？我從來呢個從來都冇同伴，喂，頂！我呢個從來都冇同伴呢度。你飛唔到嘅喂。點解冇半線地雷嘅？點解喎？係咯，冇咗嘅。呢粒自動追蹤飛彈好快啊！佢都未自動追蹤嘅，佢都唔係。係咩？我見佢自己跌落地下邊。啊！好 Call of Duty 啊！攞住重機槍喺度掃直升機。哇！好危險！哇！哇！真係打到㗎！我以為打唔爛嘅。即係打中喎。啱啱避開咗粒，即係第二粒中咗。我直接殺咗你哋，定搞到你墜機啊？你係炸死咗我你。吓？咁我用重機槍嘅喎。哇！等，我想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可以射得爆咗？你玩 Halo 機槍嚟㗎？射得爆咩啊？睇下射唔射得爆？呢個已經爆咗啦，我哋已經。呢架爆唔到㗎呢架。嗰架已經爆咗啦。嚇爆唔到㗎。係啊，嗰架已經爆咗啦，因為。咁上面我教得試下。成間屋都爆咗啦，個停車場火啊，係咪？但係佢未爆嘛。爆咗啦！爆咗唔係會消失嘅咩？唔會㗎。有冇搞錯？爆咗會消失㗎。咁我自己嗌一架出嚟打啦。耶飛啊！耶！係就好。喂頂！點解阿 King 會死埋嘅？因為我放咗粒喺阿 King。喂，你哋有冇得撳 check 掣整走啲嘢，走少啲嘢先啊？而家又我想打爆直升機先。而家又爆啊！好似打唔爛喎。係打唔爛，因為佢爆炸咗一次，佢就咩㗎啦。你都未爛，都未爛晒。佢冇油缸俾我打啊嘛。冇錯啊！幾子彈反彈咯，你打。但係反彈唔會有傷害啊嘛，唔係咩？會啊，先打中我你。哦，講會啊。哇！真係打得爛。講咗。佢就係着火唔爛嘅，打爛咗。要咁樣先可以打爛佢。放啊！可能 Halo 嗰個先爛到，可能係。哦，咁你試下嗌出嚟咯。攞槍嘅三寶大作。我好多暴風兵。攞呢個火箭炮嘅雷電嘅拉丁啫。等先。起翻個 Fantasy 晒啲咁嘅嘢。喂阿 King，阿朱晶，你整一架運輸機出嚟啊！然之後我哋一齊坐上去，我哋。坐唔到㗎呢架。坐到，哎呀！真係好渣。坐到，點解坐唔到呢架？我話你試下坐。我坐過啦，因為揸過添啊。嚟咗朱晶。咩事啊？點解啊？發生啲咩事啊？我用狙擊槍打落去，但我唔知點解會無啦啦成架爆炸。我錯位。喂，阿朱晶，不如你開嗰個地圖啦，如果你要玩嘅。好啊，好啊。點啊？新遊戲唔係喎。真係希望有個模式可以俾我哋自己揀槍喎，揀槍玩咁啊好玩好多。咩揀槍話？即係佢依家嗰啲模式全部都係限你嗰啲武器噶嘛。我哋而家個模式有限過我哋武器咩？從來唔係啊，外資去 game mode 嗰啲啊。
你個命令算單出唔到嚟嘅喂。我話我哋幾時去咗後邊？ Yeah T 病啦，我咁快睇得唔得咁樣？你哋撈係咪撈緊啦？都係彈咗出去。啱彈翻出去啱㗎啦。唉，照入多次咯。唔使啊！你哋啱啱去揾房㗎？咩啊？你哋啱啱去揾房㗎？咩揾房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彈咗我哋。啱啱彈咗之後轉地圖㗎嘛？應該轉緊地圖咯。嗯。我哋玩 Dead One 咯，我哋玩你點樣 dead one 啊？死亡跑步咯。啊有啊！有幅地圖啊！純粹跑酷嚟嘅啫喎。我玩下啦。有玩下。啊！成隻 game 彈咗我。開架運輸機。其實我唔知有咩可以玩。啊？可以嗌出嚟嘅嘢真係少到爆。我哋要享受呢個嘅小人嘅樂趣。呢隻 game 嘅前提係多人好冇？阿 King 上嚟啊喂！咩啊？上嚟啊！喺後邊 E 掣，喺邊度啊？喺機尾 E 掣。吓？有得 E 啊嗰邊？係啊！啊真係喎！喂，神官上機。唔知。但係冇得開槍。我喺邊度？我冇抌低我啊！落翻嚟啊！擺相機啊！喂，我扣血啦！我真係想向個駕駛艙開槍。唔係上機啊！上機啊！神官，你喺邊度啊？神官就係撤退啦！好遠啊！你唔好一定向前。快啲啊！我哋有冇撤退啦？要我跑唔到過嚟啊！係啊！嚟啦！喂，試下。喂！呢個駕駛員真係唔要得。喂，大家收反主嚟㗎。神官咧？我喺度咯。哦，上機先。大家上機啊！咦？點解我會降落唔到？阿 King 咧？阿 King。喂！快啲！傾你見唔見到我轉位啊？我見到。我見你瘋狂咁轉。喂，開山啊！個機尾。哇，好玩喎！大機容易揸啲嚟頭。但係有冇得？但可唔可以喺入邊嗌嘢？唔可以。阿 King，我哋一陣間呢個一落到機就要即刻呢個，我點解有個 error 嚟嘅？我一落到機就即刻上長灘線，準備好未？做咩啊？我拎機。頂！我拎機即係撞我哋。啱平嘅啲屍體喺個機度跌出嚟嘅，應該我。我哋未。呢度個 error 嘅啫喎。我嗰個屍體嚟㗎，嗰個係。哦。我嗰條屍喺度喎，先係。啱啱我飛有幾啲屍體跌出嚟，而家我拎機。有啲咩啊？有啲咩啊？屍體咩？你要咩啊？屍體派對啊！有啲屍體跌出嚟咯，係。我啱啱咪你放，跟住我諗緊睇睇。我哋放啲冰落嚟好唔好啊？咩放啲冰？應該會力爆。放啲冰之後，我哋揾運輸機衝過。好啊，你啊！你放啊！我開機。你想我放咩冰啊？是但啦。放唔到嘅點解？冇咩？有一集，哇！得啦，上機啊各位。上咗啦。嚟啦，出發啦！撤退！落嚟快啲上機啦！佢哋 L 字形嘅。大家我出發啦！有路。嚟啦，衝啊！真啊！跌咗落去啊！喂，因為大家俾人打中，哇，好痛啊！呢個又咪飛咗出嚟嘅，邊個嚟㗎？我嗌嗰個士兵咯。降落，緊急降落唔到，因為根本就唔係降落，我見到個機頭向下衝嘅。你純粹嘅自殺咯，好唔好？但我見下神官殺死我哋㗎喎，係。點解啊？唔係你殺我哋嘅咩？係啊，我啲上架嗰隻。見到我係俾你殺死嘅。變咗打靶遊戲。將你掉去邊啊？
喂，有邊個揸機啊？喂，我哋做突擊隊啊！我哋衝，我哋攞架車衝落去我哋。咩啊？放架車衝入去？攞架機唔係，速過去。等先等先。嗱，呢個嘅按照道理入邊應該可以放到架車嘅嘛？等陣先，我要咁樣試下先，等陣先啊。應該掛唔到架車啦，應該就。再試下先啦，試下先。嗯？我唔係撳等咗架車。唔好開車住，唔好開車住。我唔係撳咗架車出嚟咩？哇！喂，打！喂，重新嚟過啦。呢個嘅等。喂，咩事啊？進行運輸載具我哋要。我喺邊啊？等冇喐住。揸唔到機會起唔起？你做咩啊？喂！你咧喺你呢個着到引擎之前行，哎呀，17%。諗住喺你呢個着到引擎之前好跛啊我等我嚟幫。好啦，今次等我嚟揸機啦，你乜揸。一碌嘅喂，我就係識碌嘅。係咪唔放得嘢喺入邊啊？我諗應該係啊。我哋下次撒放湯放隻狗落。喂，試下豬精坐咗上去先，我哋先放嘢。好啊。坐咗上去之後先放嘢。豬精坐上啊！之後咧，好似放得啦。但我咦？得。我起飛唔過啦。你做咩啊？有冰仔套應該。你做咩啊？我筆有啲係筆咗。點解會起飛唔到啊？會㗎，因為咧唔得，呢個飛唔到，呢個飛唔到。我對咗機頭撳 shift 掣之後再上機先開到機嘅，係開到啦。等。喂，未上車啊？喂，轉緊啊！未上車啊？我而家完全唔知自己係邊個位咯，而家。啲兵仔咧，啲兵仔全見晒啦，死晒啲兵。佢跌咗出去咯，啲白兵死晒啲兵。得一隻啫嘛，啲白兵死晒啦，早。放一集兵出嚟先，之後急降我要，我仲未玩到急降呢樣嘢。呢張咩急降？緊急降落啊！得，實起飛啦！攞全體上機。我想知道我係咪 kick 實咗其實。係啊。要攞重力槍陣解一解。飛得起啊！飛得起啊！飛唔起啊？點飛得起啊？唔係，等，咁我解。飛到。Great。有冇第二架可以坐啊？我揾個細俾我哋。咩啊？咩事啊？係啊。喂，點樣飛翻上去啊？我又原地自殺。Yeah, I can fly。唔該上嚟啦，我哋喂！我喺度。哇！你 kick 實咗我依家。睇下呢部可唔可以放嘢先？好似放得。上機。我哋落去急。睇下飛唔飛到？好似 Bike Group 好順利咁樣瞓咗呢度。喂，飛到喎！我都敵緊啦。佢裝到嘢喎，但係有冇揸重機槍啊？哦 Bike Group 跌咗落街。Bike Group 跌咗落街，好笑。我見到啊！嘢。跟住飛天。因為佢飛起咗因為啱啱個格啊，你未收翻。一調轉飛因為有冇人坐啊？冇啊，冇啊！佢抌㗎咋。抌好似飛起咗。
係咯，無啦嗌唔到你都傑出嚟，唔知點解。而家簡直猶如呢個流星一樣閃耀。開上嚟啦，各位。一早上嚟最難係降落嘅時候都係。輕觸得到啊！你講咩話？我哋係不停咁轉位我哇，好混亂啊！畫面我唔轉啊！如果可以開槍咁咪好玩。係啊。我呢個駕駛員個情緒好唔穩定喎。啊！我哋駕駛員又要墜機啦！降落咗，降落成功，降落成功，降落。咩降落成功？你呢個純粹當佢跑車咁啫。因為咁啦，又墜機啦！撞咗邊界我。要上到邊界㗎嘛？你會？啲質仔唔打我哋嘅點解？咁你係咪想要啊？你係咪呢個嘅撳咗 Fanny 嘅卒仔啊？唔係喎，唔係啊，打緊我哋嘅係。嗰三隻機 force 攞住個火箭炮，然之後唔知喺度做咩。機貨。佢就淨係行嚟行去。嗱，開埋直升機嚟先。佢哋好似冇子彈喎，點算啊？佢哋唔係無限彈㗎嘛，佢哋。唔係啊，佢哋揦住把嘢，但係唔開槍，唔知點解。咁咪純粹佢哋蠢啫，咁係。嚟啦，衝啊！嚟啦，衝啊！阿 King，衝啊！啊等等，你食。你坐呢個咁怪嘅位，得3個位嘅咋？嚟啊嚟啊！坐坐。有排斥阿 King 咁嘅樣。我哋呢度得3個位，冇份坐。我哋得3個，我哋有2個人得3個。有墜機啦！落機，喂，走咗！我哋驚咗，你行開啊！點解殺咗自己人㗎？最後勝利者係我。我哋唔係打個卒仔咩？咁打自己人喺度。反晒機嘅。啊！法師，嗰啲細價啲嘅，睇下先。有啲細價啲嘅。哎呀！咩事？喂，好玩啊！發生啲咩事啊？追擊戰。有廢嘢，有嘢飛，因為咩嚟㗎？哇！好難用呢把。搭追擊你唔夠我嚟嘅。得啦。死書。死書。要殺死阿 King 我要。好啊好啊，嚟啊嚟啊！唔得咯，我個滑鼠太過浮咧，搞到我咩咯？喂，你行得太快，我瞄準唔到你。哇！你真係掃到㗎！我用追擊槍打直升機會唔會贏嗰啲？唔得，我打唔到。佢好似佢呢個好似冇彈到呢樣嘢喎。我瞄上少少根本冇效，但我慣咗啦已經，點算？你打咗好多槍嚟就你。哎呀，死咗啦！哎呀，我殺㗎嘛，已經係咁啊！我掛住瞄準個直升機，跟住我根本打唔到佢。頂！
過你，過你，炸彈狂魔嚟啦！冇子彈你冇係啊，直升機會扣彈嘅咯，嚇會扣彈。係啊會啊。梗係會啦。我哋玩 Dead One 咯，你玩。哦好啊。哎呀，順手得滯。點樣？我開啊，哇跟住我開。哇！哦，大家離場。等你。我都直升機仔打贏阿 King 嘅，你俾阿成官搶先一步嘅。追擊阿 King 啊 ，King 我喺度諗緊，咦？點解無端有食子彈？佢一望過嚟嘅時候，跟住之後就俾人。啱啱阿 King 打到。我正想開槍嗰陣時已經俾你秒啱啱啦。阿 King 打到部機響咯。我開咗啦。啱啱阿 King 打到部機嘟嘟聲，之後勁驚下我死先打死。我好似 search 唔到，我要重開機應該。或者好煩啊！每次咁樣嘅話就要重新撈。點解我成日都係白色咗嘅？我諗唔明。但係之前我係得嘅，我熄咗再開嗰時。一定要熄機再重開。你覺得做識揸直升機去打嚟好好玩嘅事？乜你唔覺得打直升機仲好玩咩？阿 King 喺度打緊直升機，我係就整部直升機。我揾唔到喎。你一次啊？依家咧點啊？見到。咁神奇。咩事？其實因為我啱先唔想開錯單人遊戲。唔怪之啊！原來你錯。哎呀頂！唔好入住。我已經入咗，你先同我講冇入。我一次都係。執鐘嘅點解我？因為我唔記得咗一樣最重要嘅，我要剔穿牆，我要剔。唔穿牆嘅話，呢度會 Dead One 會玩唔到，又要即係由頭跑多次。咁 V 仔穿牆。咁穿牆嘅話，我哋點玩都贏嘅喎。啊？開好未啊？開咗未啊？開咗啦。應該入唔到，我入唔到隻 game 嘅。睇先啦。呢度上唔到去嘅，點解會咁搞笑嘅呢度？阿 King 係咪突然間先係咪有種好似打 boss 嘅感覺？係啊，其實幾好玩。好少 game 可以咁玩。阿 King 咩啊？講咩？第一關呢度唔要啊，我哋直接喺呢度開始。我過唔到去點解 V 仔啊！你撳 V 仔啊！哦。我仲要穿咗地下，喂，你去邊啊？你要？喂，點？哇，佢太敏感啦。直接由呢度開始啊！好啦，就等我嚟做死神先。有咩陷阱啊？我要跳去水嗰邊定點啊？你跳去個台嗰度。喂，嗰個太難啦嘛。不過佢呢個 Dead One 呢個地圖好似有得整得唔係幾好，我覺得。喂，我跌落去唔會死嘅點解？唔會，你 V 仔上翻去啊！就係呢度有啲缺陷啊！就係呢度。應該我睇唔到，佢網絡睇唔到有嘢嘅應該我。喂，淨係可以用咩啊？你喂，好難跳咯，真係。唔可以用武器，淨係用嗰個咩啊？即係嗰個唔知乜鬼霸呢個。呢日舊式瀏覽器喎。你係呢個啊？叫咩名啊？喂。咩啊？咩名？Silent 咯。嚇唔使跑喎原來。其實唔係好使點跑。我跳到。喂，咁呢個要點過啊？啊？呢個點過啊？唔係，等先你講翻出專應該未咩？同埋啱先冇人撳陷阱，你游應該要嗰個水嚟噶嘛係嘛？係啊，水嚟。其實你唔係，其實你唔係一定要點講好嘅？喂，咦？點啊？冇底啊？即係你唔係一定要叫咩咧？你唔係你唔係一定要即刻過到去嘛？你可以 fit 你可以 fit 人㗎嘛？我知啊，但係呢個要點樣跳過去先得啊？游水過去，我諗應該。我游過去。我唔明㗎，我之前都撈到個版面，我而家個版面白色咗㗎嘛。Ừ. 咦？唔係喎，佢呢度有塊板㗎喎。應該塊板會蹬上嚟㗎。我真係呢個咩喎？我未撳過啲陷阱睇過。你然之後呢度我諗應該就係即死嘅。我揾緊個
阿 King 你邊度見唔到嘅點解？我完全入唔到嚟咯。我游完水之後直行咯。呢個 friend 佢見到佢係1.64啊！你個590。阿陳哥呢個我跳唔到上去嘅。你而家邊度見唔到？屌你哋咁遠嘅已經。呢度啊！你唔好學，你用咩啦？淨係唔係啊！如果我真係到咗呢度，我點樣入去啊？我跳唔到上去。跳落去咯！你唔識跳落去？唔係啊，係我直情跳唔上個台啊！即係如果我正常咁玩，我跳唔上去喎。你呢個嘅未玩，你未玩過 CS 你唔知道喎。點啊？跳起然之後踎低。吓？哦。跳起就踎低。而家我唔。咁我明啦。點解阿朱晶入到嚟未啊？我唔知我揾舊式瀏覽器睇揾到，睇下用唔用到咯。諗住用舊式瀏覽器點樣揾？佢地下嗰啲物品係咪專登放喺度俾人打嘅？我唔知啊，應該係啩。喂。之後我點解你冇死啊？唔知啊，佢冇死嘅判定嘅，唔知點解。好快啊呢個！唔係，可能係因為你開咗穿牆，跟住大家都係咁啊。唔會㗎，啱先我試過自己即係咁跌落去。喂，點解咁啊？咦？你去咗邊度咧？我去咗唔知咩地區。仲有呢度啊？點解我一企上去都要翻嚟嘅？冇 local lab 點解嘅？係啊。應該咁嘅。咩啊？冇 local lab 嘅話，喂，呢度點玩㗎？跳唔上去喎。即係咩咯？屌，呢個係倒翻轉㗎係。咦？點解會咁嘅？係咯，點玩㗎你話？唔係應該記憶嘅咩應該？即係要記邊一個跳得，邊一個唔跳得，但係3個唔跳到。係咯，3個唔跳得。搞笑嘅。你有區域㗎嘛？應該唔得嘅。我揾唔到。我之前都入咗人哋房㗎啦，係啊。做咩事啊？哦。點解你又跳翻嚟呢度嘅？呢一個地圖好唔完全啊！我死咗唔知去邊度。個爛地圖呢間邊度？我唔知啊。而且如果你透視得太遠，跟住仲會破圖啊！頂佢係。好煩啊真係。外街邊度？我冇得過咗你嚟。去邊度啊？我呢張地圖攞條算阿傾我哋斷開先我哋。算啦，唔好玩啦，不如。唔好玩呢個啦，阿朱晶你再開個圖，我再揾下地圖先。即係你而家再揾地圖。你開咗俾阿傾玩住先。俾阿傾玩住先。我唔想玩。小朋友嚟噶嘛，阿傾啊。教你，你真係小朋友。如果你想俾埋我啲地圖，如果你揾到嘅話。如果你有，想俾埋我。因為你 OK 嘅。因為我唔知點解我係。因為你單圖咪得咯，你走入嚟。咁之後傾都係走嚟單圖嘅啫嘛。因為我完全揾唔，我係個區域網絡係白色咗。咁大鑊。即係用舊瀏覽器度 local 嘅嘢，佢話你話我冇 local 冇呢個 local level 揾 load 緊。我明我之前都用到噶嘛，呢幾日唔知點解用唔到。即係你撈唔到我。撈唔到我知人哋撈到我，但我撈唔到人哋。咁大鑊。除咗網際網絡嗰啲之外。我試下呢一幅地圖。冇效嘅點解？我個師仔咯，我師仔唔知點解冇晒用。哇！全部 error 嘅喂。等下先啊。
有啦，冇啦。有咩？哦，原來呢個可以咁用。哦。你如果可以玩咧，如果你玩好似啲咩生存類咧，有 H1Z1 嗰個我玩過，嗰個好大好危險嗰個。H1Z1。係啊，嗰個就練晒全世界一齊玩嘅。我知啊，我知啊。我有。但係嗰個最麻煩係揾人嗰個問題。喂，我記得。我終於知點樣轉第三人稱啦。點樣啊？原來因為我 set 錯就係得啦，我而家識轉第三人稱，等間教你哋。好核突咯！阿 K 有冇聽過 H1Z1 啊？我知啊。係啊，但係點樣揾翻？點樣可以一出生就同人哋一齊？冇啊，一定要揾噶嘛？係啊。係揾我啲實況主揾到成日噶嘛，係可以揾到係。係啊。我珠海第三人稱好感動。我覺得呢隻 game 好貴。咁咪係唔抵咯。係唔抵玩。拜拜。點解唔得？因為就係得一個模式可以玩住，收你咁貴。幾多錢啊？好似就算特價咗都要1嚿水。哇！但係係試咗。但應該話高州玻璃見到點解咁樣㗎？高州玻璃。咦，原力劍王有出現喎！工作坊。哇，好啱喎咁樣。咩啊？你喺裏邊㗎啦？我而家喺度試緊第三人稱咯。我開單模式。叫你喎。做咩啊？ Special delivery, one giant green and yellow banana. 嗯？即係你玩神次，然後黃色頭髮嗰個係咪俾人洗腦啊？係啊。跟住之後結果咧？我話咪用啲好老土劇情等佢回復翻記憶咯。咁點解會無端俾人洗腦嘅？因為俾人捉咗佢，然之後話係成立洗佢腦，然之後當係一個新嘅女神，跟住擁納佢咯。咁啊可以自己操作殺權咁樣咯。呢一個叫咩啊？依家連洗腦劇情都出現，你幾時會有靈出現？放心啦，喺第二代早已經出現過。嚇？點樣啊？俾捉手靈咗。啊！你 skip 咗啦。喂，原來啲C4可以浮喺水上面喎。我知啊，但係你話C4可以咩啊？浮喺水上面。頂超好笑。阿朱晶，你係咪唔喺 game 度啊？我喺 game 度啊。點解我見到你死咗，但係咩嘅？你係咪開咗啦？我開咗㗎啦。係咯。咁我揾你。啲新地圖，down啲地圖嚟睇下先，睇用唔用到先。即係你而家係上緊網睇緊㗎，你而家係。係啊，上緊網㗎。即係你死咗你都唔知啊。一藤原豆腐店啊！仲撈緊。我差唔多要瞓得好晏㗎。聽日仲要返。我 CS 啲場喎。已經玩咗1個鐘啦。我教你點樣 set 第三人稱先啊，使唔使？啲咩啊？阿朱晶。講啊！你個控制台打翻啱啱個 SV 底線 cheat 1啦。啊！
你嗌咁多人出去做咩？我嗌，我望到成堆人喺嗰邊，應該唔係我啦，應該係堆人喺度嘅喂，有成堆 APC。唔喐嘅喂，哦，好恐怖啊！佢突然望咗，冇啊！我喺殺得嘅喎。我唔係 APC 嚟嘅。點樣打咗未啊？打緊，之後咧，然之後你再打 A 控制台打 BIND。我打先，到咩打咩啊 BIND ？BIND 之後，然之後揀一粒冇任何功能嘅掣，K 掣嘅 K 掣，呢就係 K 唔使空白鍵啊嘛。要跛空白 K 空白，third person BIND 空白 K 空白係，然之後 THIRD PHIRD PH 啊嘛 TH， THIRD 然之後 PER，空白鍵 PER 唔使空白鍵啊，third person 係連埋嘅 PER 冇啦 SON， SON 好搞掂。然之後呢個時候你撳 K 掣得㗎啦，啊有冇反應啊？冇喎，誒咁怪，我啱試都得㗎喎。咪打錯咗啲嘢啊！好似真係打錯。個 cheat 要係加 S 㗎，切即係個切，即係咩？即係 SV 底線 CHEATS。SV 底線咩 SV 底線跟住咧？ ，SV 底線，係咪 FIND 啊？啱先係咪 SV 底線CHEAT 一啊？之後空白鍵一啊 CHEATS？S 空白一，空白一完然之後再打翻啱啱個， HE 見到，然之後 BIND 嗰句重打一次。 EIND 係咪已經打咗就得㗎啦？得，我打咗啦。誒，係咪要自己打啊？我得啦，我見到我第三人稱啦已經。 BIND 之後空白鍵車空白鍵之後呢個咩 first person THIRT 我見到我拿住把馬賽克。 person 係 PERSON 我唔得嘅點解？係咪打錯字啊你？係 BIND 啊，係啊 BIND 跛住，咁都係得，睇先得咧。神官有斷啊！ OK，得啦，睇到啦。我想唔想打佢嗰個咩 SV 嗰個啊？唔使，因為嗰個放住。見到嘢。 VI 即係個 VIND 啊係你就係打 BIND 啦。 ？BIND 啊？係啊。我成日懷疑我哋嗰啲地圖咧死圖，係咪因為咧有啲係模，你哋有啲模組係模糊啊嘛，啲物件啲物件。唔知點解。呢個問題已經講咗好耐啦，已經。不嬲都係㗎啦，呢個。硬係有啲模組係就大家都單咗，但係都係亂碼。等先，點解 BIND 啊？唔係，係啊 BIND。OK。哦，明啦。等等，我喺度試緊追擊槍。嗰人喺度暴徒。去邊把先係追擊啊？我揾到，喂，好玩喎追擊槍。嗯？你可以喺第三人稱一樣開追擊鏡咯。但係取而代之就唔會手震。又卡住咗啦。我又卡住咗啦。點解嘅？
放獎費咯。我好似冇問題喎。我又死咗嘅，應該我又。因為你俾我打死咯。我頂！哇，好痛！喂啊！哇，好痛！算啦，唔玩你啦。咦，冇得撳啊！要撳翻第二個掣，係啊呢個 first person。係啊。但係我哋玩 GTA 都唔會咁玩噶啦。我哋玩 GTA 都第三人稱飛噶啦。first 唔記得點樣打添 ，first 唔記得點串添。FRIST，你英文真係好快。喂，其實呢幅地圖意外地大喎，可以走出去喎城市。點樣教翻唔係第三人稱啊？唔係 set 多個掣教翻第一人稱咯。即係 K 多次啊？喂，好大喎！都話要 set 多個掣啦。哦。阿朱英又唔搞穿牆，我哋唔覺得飛啊！我哋咁我哋行得好慢我哋。喂，超大喎幅地圖。係啊。我依家行咗城出邊，哎呀，炒車。點樣教翻即係打翻打翻 SV， 即係嗰個咩？即係教後面有0啊？唔使 SV 啊。咩啊？咪 BIND 嗰句咯，重打一次得噶。你教多個掣，教轉用第一人稱。BIND 之後求其搞個掣。係。O 之後咁啊 ，one person 啊。First 啊 ，one person。First person 啊。你英文仲需要神判啊？唔知 one 定 first 嘛？點知你啊？佢唔使教開佢啊嘛。真係希望可以騎 bike group 啊！好似打成字。你都冇人整啲咁嘅模組嘅。咩啊？整啲咩模組啊？騎啲動物咯。嗯？騎啲動物咯。咩啊？咩動物啊？騎動物。就好似騎馬咁樣。喂，咩事啊？我撞過去咯，但我望唔到你爆炸。我整咗部直升，啱啱整咗部直升機之後有條友撞過嚟。哦，你整走㗎？我以為我撞爆咗。轉轉翻到第一人稱啊？哦 ，first person 啦。唔係，你唔轉翻第一人稱啊？超級波！頂！啊！我點打中我冇瞄住你喎。我差啲咁樣拖埋小火車。神官又斷線。轉唔翻到 first person 好冇？你要轉一粒冇任何用途嘅掣啊嘛。L 掣。你要確保你個名單上面冇。喂，係咪仲玩波斯戰啊？我明明撳咗呢個打咗 first person 冇理由串錯。而家你坐直升機。FRISTPERSON。我等你上去開波啦。我用第三人稱打爆你。前頭我嘅直升機駕駛技術要。你啱都好正常咁樣揸。呢度有啲逼嚟啦，係。你一飛上差唔多高度啊，我開始啦。因為我用第三人稱，所以我用重機，我唔用追機。好，起飛啦！係，快啲，殺敵佢！好，望過嚟，開波。呢度突然間連唔到線，我哋唔知啱正。哎呀！追機啊！好快啊！真係。呢個 boss 真係好快。其實幻想下嗱，有一個 boss 同你打，跟住話我唔玩啦，跟住就話你終於都嚟到啦，就等我哋收拾佢，然之後騎嘅直升機，然之後喺天上陪咗1分鐘之後，墜機死咗。冇錯。真係好快呢個 boss。
玩得到，馬達我聽係。不過第三樣車冇得轉自己望去邊度。嗯。Snake。好嚟啦，開波啦！其實我睇唔清楚我做乜嘢。即係都有咗先講死咗。我就知道。唉，呢個 boss 真係好快。嗱，我就知道。完全冇 feel。我唔信唔得。你唔信你幾慘？哎呀，最衰個光速鍵無啦冇咗。如果我想用，我想試下用過。我哋知條絲仲喺度嘅。我一嗌出嚟，然之後殺咗佢。又唔得。我依家試下用啲好奇葩方式打爆你先。嚟啊，坐機。你去坐上咗去。坐未啊？得，嚟開波。過嚟啊！依家到底邊一個先係 boss 啊？過嚟啊！唔好走啊！到底邊一個先係 boss 啊？我跳唔到上去啊！我想要原力嗰個，因為我咪可以跳。點解會點解會爆炸㗎？因為你撞牆咯。事先聲明，我一下冇打到你噶，因為我依家揸住武士刀。嚟啊！我要呢個瞓覺先啦，好頭痛啊！咁你仲玩唔玩啊？點解仲玩唔玩啊？我啊，得陣我都差唔多啦。嚟，我斬死佢啊！好難用啊！真係斬得死喎！真係斬得死喎！嚇！我點斬死你啊？你斬爆我啊！你係嚇咁勁啊！呢把嘢斬爆我咯！好勁啊！呢把嚟。不過你飛得咁高，其實我冇咩機會打中你。起飛啊！快啲啊！好，開波！喂，太高啊飛得！你有撞牆啊？得！咁佢 CS 咩 Battle 嗰個咧可以定身飛行啊嘛。因為呢個呢個係會自己向前嘅，呢個係。梗係啦。仲要自己慢慢加速添，仲要。咁啊開車咯！你打我咯，我開車。開車我覺得有啲難喎，因為我會俾你撞到。喂，真係斬爆喎！喂，有個成就係死300次。你邊啊？過嚟，我去斬爆你！過嚟啊！嚇！你行得太快。我發覺只要貼住喺你屁股，我贏㗎。你根本上似係我嘅 boss 多啲咯。因為你係 boss 嚟嘛就。冇錯。喂，我呢個唔係強化行嚟㗎。喂，過嚟啊！係會跳開加速㗎。係咪斬唔爆呢架嘢？有個變態追住我喎。咦，我俾你撞唔會夠嘅喎。
有斜路喎，阿爹，我哋可以玩賽車，其實我哋可以。絕對可以啊！好正喎！但係我真人都快過你喎。我慢慢揸啊我。係喎，我可唔可以踩你架車上面啊？試下。等下先，等下先。好似唔得。而家路線先。過嚟。衝啊！好大喎！我咪話咯，好大其實。在嗰邊㗎。等等，我都嗌架車出嚟先咁。係。好嚟啦！嚟啦練車。哎呀喂！點樣加速啊？俾你玩到個冷盤。喂，識就可以加速過原來，哇！阿 King， 哇，好玩喎，好玩喎！係咪咧？發幾彎？阿 King 救命啊！我點樣救你啊？我隔你望下我先。我知啊。哇！嗱，你掉街。喂，好玩喎呢個場。我哋可以真係玩賽車。如果咧就有支機槍就好玩啦。係咯，應該俾人一邊開槍一邊揸啊嘛。係咯。阿 King 咧？我仲喺啱啱個位度，我喺度練緊，同自己練緊。好難轉彎，好難轉彎！哎呀！將架車褲咗你。好難啊！淨係轉彎都已經好難。好難咩？唔係啊。哇！哎呀！我有踩。好難啦。我咁先制加速就出事咯，但係。唔係要慢慢咁樣加速，唔可以一次要加到最狠。哎呀！咦，好玩喎！我哋遲啲咧用啲 NPC 做路標咁樣，跟住喺度練車。OK 喎，但係你會走嘅喎，你會。唔係你 set 啲會企定嘅咪得咯？有幾隻會企定嘅，我啱啱試過。喂，唔得 ，Shift 掣一撳一下咧，佢爆加速喎。係啊，咁 Shift 掣係會出事㗎。嚇點樣剎車咁？冇問題。啊，我按到個 space 掣係剎車。space 掣係空白鍵。我識用。哇！我又卡住咗，救命啊！你卡啲咁奇怪位，向後褪啦你咪。唔得，向唔到。哇！哎呀！我好跌埋嚟。佢揸落水喎，咪揸翻上去咯。因為我記得呢度有盡頭嘅，好似。成日揸埋過去，揸過去。呢個可以練直線。喂！咪180度轉頭嘅咩？唔得，你一停低你個方向鍵，跟住佢就會開始轉彎。係啊。好煩，太跣啦架車。係啦 ，space 掣剎車，但係冇得甩尾，冇得好似跑架丁車咁玩。哇！有排整路標喎，咁樣嘅話。唔係，我哋整一個圈啫。咩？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想揀唔同車去玩。揀咩啊？揀其他車，即係大家都一樣咁樣好難玩㗎。可以夾顏色咯。有㗎？應該有嘅，應該。好似冇喎。睇先嚇，個 Q 掣之後咧。邊度啊？好似已經有得教嘅應該。人物就知咧，人物就可以教我啲。係咯。好似唔得喎。咪係咯。但暫時我開得出嚟，得呢架，哎我。
得呢架係用因為內建嗰啲。有第二架噶嘛有。如果可以自己 setting 咁嘛好。我有排行翻去喎。 set 隻狗過去，使乜你自殺過去得咯？係喎，自殺過係喎。我揸車過去。喺度。喂，剎車！我今次冇撞牆撞得咁型啊！ set NPC 啊，點樣 set 咧？企定定咯，你指住個位佢喺度嘅，放啲物品出去得咯。都得嘅。但 NPC 比較好玩啊嘛，因為你可以撞死佢。哦。跟住諗點樣放咋？跟住撞死得越多嗰個人咪越低分咁樣。但係嗰場太大啦。係咯。set 路標。然後之後我哋行一次咯，好似試下日咁樣。好啊，咁我去翻終點先。去翻起點。算啦，聽日先啦。聽日先啊。因為我哋而家講咗又要同陳官行多一次嗰種法。係喎，睇下，我哋行定先，聽日咪可以 set 路標咯，聽日咪可以。唔點行先得嘅，我翻唔到去，我唔記得咗點行。唉，算我落車。寫一次就得啦。I can fly。我聽到你翻嚟嘅聲音。冇錯。我肉身跟住你。咁你行得切，喂，好痛好痛！喂，真係打死㗎！我以為打唔死。因為車又唔可以雙人坐。係咯。你有一架雙人㗎？有咩？唔知我睇下先。再句 Half-Life 嗰啲有冇啊？飛展樹。有。set 張凳喺度，跟住固定佢咪得咯。得㗎。應該得。我試下。你咁樣。係咯，得唔得？只要固定佢就得㗎啦，就咁就得㗎啦。得，喂，之後咧。等。咪試下先。我上咗去。得，喂，等埋啊喂。唔得咯。有咩方法去練實佢啊？應該有啲嘢㗎係嘛？得喎。哦。我明啦，要棘住佢，唔可以固定佢啊。要棘住。要轉彎點算啊？唔係，撳。你重新嚟過啦。我覺得係咪撳右之後再撳右鍵啊？哇！壓實咗，好有彈力啊！試下。唔係你唔好咁右掣，你右掣佢會固定喺空中噶嘛。係咩？係，我哋依家就要棘住佢咯。坐唔坐到？坐唔到啊？你坐先，你坐先，我坐咗上來。你落翻嚟，我坐上下。喂，你揸車咯，行啊，慢慢嚟得。得唔得？試下，你可以試下炒車嘅其實。唔得啊！轉翻落嚟啦，太勁啦！喂，做乜嘢啊？發脾氣，可以我發脾氣。應該得嘅喎。呢個冇兩個人坐，有一個人。一個，全部一個。乜雙人車㗎？有冇啲？可唔係小火車？就前面有機槍啊，睇埋唔得㗎，行都行唔到。多。買個 car seat 喎，係咪即係？其實我哋喂死乜啫？我哋可以自己整架車㗎嘛？我哋唔係咩？點解啊？呢個直升。哦！嚇死我！哇，好恐怖！呢架嘢好恐怖啊！點解？你坐上去之後，你會望到你面，由後邊睇你塊面嘅樣，好恐怖。因為你第三人稱咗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第三人稱。我覺得應該可以自己砌架車㗎，我哋係咪啊？哇！真係好恐怖啊！報直升機度。睇先，轉輪。你應該自己可以砌架車出嚟應該。唔係，如果可以砌嘢嘅話，咁點解唔將個
即係將嗰個凳黐喺上面。應該得嘅，我點樣做咧？係咯，點樣固定佢？話咩事啊？做咩事啊？我拎錯第二支嘢。好恐怖啊！我望到成後邊成堆血。有專輪噴射氣球光源馬達引擎啊！唔得。係喎，用條線連住咪得？啊！喂，undo 晒所有嘅。即係擺張凳，即係連住㗎啦。係啊。好玩喎！等。哎呀！要瞄得好準，係啊。得。你坐定了。喂，講下咩點㗎？好頭暈啊！要上虐待啊！頂你！表示啊！要上虐待啊！心諗你教第三人稱記得？係啊，第三人稱啊！喂，唔係 OK， 喂，其實第三人稱 OK 喎，唔會話。但我見到我自己個樣好弱智。喂，聽到？哦，我以為你斷咗。我諗到啲更加好玩嘅嘢。咩啊？等，停車。你如果綁一條繩，係咪穩定啲嘅？係咪會？應該唔會喎。啊，可能會喎。有啦，嚟啊！個畫面好怪，你應該望唔到隻狼。我望到啊！超笑。最衰嗌唔到咩都記，如果咪仲好玩。係喎，買啲勁大隻。係啊，跟住應該行唔喐。可能攞得碌喎。我180度。啊？點解無啦啦用唔到呢？真係。咩用唔到啊？咩 Tokia 咯？你仲有虐待你仲喺度？喂，等，我想玩啲嘢。先。然之後點樣撳出嚟㗎？喂，啱啱好喎喂！OK。咩啊？啊？哦，等。Eva 喺邊？Eva？我唔記得咗個名叫。我拉住架車走可以。喂！咁之後 Eva 咩啊？我想重現翻一個世界漫畫村嘅場景。你唔好你叫隻 Eva 拉咗你行啊！係啊。咩啊？你唔記得咗機戰嗰個惡搞咩？等下先啊！如果咁，你咪可以坐樓上，你咪可以。唔係，睇下佢會唔會揈得？有啦！然之後，近得滯。有啦！
真，嗯我知。你哎呀，哎呀張凳跌咗落嚟啊！張凳啊！一係綁多條咯，你放張凳上去先啦你。坐你整上去，係咯，應該會實啲嘅嚇。咦我而家先發。呢部機好似玩唔到咯。你做咩呀？張凳咧，啊，因為我嚟啦。你捉住張凳。得。你放好少少得唔得啊？我放。我嚟。阿明嘅香屋外事啊！喂，好難放啊真係。係啊。得。等等。好得。等等。得。等，你落嚟啦，你揸車，我想坐， OK 喎，呢個位我想坐你啦。幾好風景喎。喂，可唔可以移好啲先睇下可以？哦，唔使，行一行，睇下會唔會喐。係坐啊定咩？我知應該地下嗰啲繩扯住喎，因為嗰隻錯嘅。點樣整走佢？點樣淨係整走一條繩啊？冇得淨係整走一條繩嘅咩？係咁，所以重新嚟過晒全部，玩得太過火。張凳冇埋喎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重新整。等，如果咁咪可以放靚啲咯。慢慢。係，我計錯係。有啦。好似算啦，尾啊，算啦。哎呀，冇啊，冇。喂，你做乜唔好喐佢啊？幫手咗啦，原來。未啊，突然間會揈得好犀利嘅，好土法煉鋼，覺唔覺得好似 Mr. Bean 嗰啲嘢？我記得劇場版有一幕咧，就綁住隻凳喺台上，跟住用個掃把咁樣，咁樣，俾我上，有你啊！行啦，好辛苦啊！你好似不知幾舒服。行，喂，綁實咗。行啦你，喂，夠啦，喂，揸車啦你，喂 OK 喎，聽到嘢㗎啲聲係咁震，聽到嘢㗎我睇到啊，我第三人稱啊，超笑，我手係咁震。我隻手喐到好似話，喂，停低咁樣，好正喎！喂，幾好玩喎！聽日同神龜一齊好嘛？發兩點啦，頂！哦，得到佢就上天橋，
上一次天橋先。過咗啦，啱啱天橋位，轉彎，直衝。你揸車嘅技巧就好差，直衝啊！哎呀，漂移啊，大哥！你有漂移，一啲都唔漂。啲繩好恐怖啊！如果依家狂撳 set 掣嘅話，應該會甩尾飛出去。有啲想嗰個掣試。都好難用，一加速完之後就好易出事。係啊，停唔到嘅，就算空白鍵都係。我去到嗰邊啊！你試下揾條直路啊，直衝啊！唔係，喂，3條線我綁得實嘅喎。甩咗啲線係咪啊？係我自己摁到咗佢嘛。喂，其實 OK 喎咁啊。跟住懲罰遊戲就係綁喺後邊，而且要開第一樣清，應該會暈到啱啱都面㗎。佢嗰雙手嘅你，啱雙手拄住。好似攝咗去啊！好似有攬實咁啊！喂，靚位！應該飛落嚟嘅你。好似唔似咧？揸電單車，然之後喺度踩尾嗰陣時，喺度甩尾嗰陣時，然之後壓車咁樣，喂，好有 feel。你試下撞牆啊你，即係貼住埲牆咁。哦，冇事，我唔會扣血。喂，靚波，好靚喎！突然間發現啲好好玩嘅嘢。跌翻落嚟。咪算啦，照行啦。哦。越怪。揀人稱啊佢。唔制。應該會好恐怖。試下先啦。我要打字令等等。得，好恐怖啊！我完全唔知我自己喺度睇緊啲咩，好暈啊！好暈啊！而家字幕嘅一個人喺度。新式字幕好嘛？喂，其實咁樣坐都 OK 喎。我想知你望到啲咩究竟？第一人稱其實幾好型啊！你睇電影咧，咪會見到嗰啲畫面咧，望住架車個車轆嘅。我依家就係咁嘅畫面咯，幾有 feel 其實。但係你唔好再撞牆。你唔撞牆，畫面會好型。不過可惜係打雜冇得正面。冇，你唔好再撞。如果張凳綁喺前邊會點咧？試下。聽日先啦，留翻聽日玩。好好玩啊真係！綁啲裝飾物落去喎，咁樣嘅話。我想爆你頭。我諗啲好玩嘅嘢。咩？哎呀 keep 住啊！哎呀，原來Thomas真係有毒㗎，真係冇問題喎。鏟咗佢啦咁你。先，係咪斷咗線啊？超力。斷彈咗 game，唔玩啦咁。算啦。Thomas 係有毒㗎。鏟咗佢。一殘次啲鏟咗佢。
我要去我工作庫度鏟嘅。真係好好玩啊！而家我突然揾到啲好奇葩嘅。攞去撳啊！遲啲坐直升機咪〜唔係，我好似本來就有啲咁嘅功能。咩本來啊？即係我哋本來就有個武器係扯住一架直升機。啊係喎！啊成本有玩到。我揾咗個湯密士出嚟先，我可以鏟走佢。都好好笑啊！啲人可以砌機械咯，唔係又係，我想煎柴。點解 Metal Gear 用唔到㗎？係咯，有機械大字嗰個咪嗌到出嚟咪好玩咯！我哋扯住架車後邊，要等佢疾走。有啲咩 role play map 係咩嚟嘅？咩啊？ role play 咯，角色扮演啊！我一入去有個 game mode 咧，係好似 RPG 咁玩嘅，咁應該就係擴充包咁嘅嘢咯，類似。因為咧有啲地圖係有分類係 role play 咁嘛，佢自己要分類噶嘛。哦。有啲試喺地圖我就唔到，真係好好笑啊！真係，因為可以楞字典，可以楞住可以整啲裝飾物上去咯。係。你係綁住成輯上面。下次試下睇下可唔可以令到 Brightwolf 企直嘅，然之後好似真係跑咁。哇！好似 Avatar 哇！